阿仔，聽日話落雨喎，反正係開五道工出去玩下咯。阿媽，你今年先50，正係拼搏咁個年紀，揾錢要緊啊！為咗我啊，唔好日諗住去玩啦。一兩日啫。咁你唔使使錢㗎，本來都窮咯。喺依家呢個社會，你可以生得醜，可以做壞事，可以唔知醜，可以鬥得敗壞，但係你千祈唔好窮。只要你窮嘅話，你做咩你都係錯。但係窮人又冇偷又冇搶，只不過係窮一啲啫，點解都係錯啊？你聽我講完你就明白㗎啦。有錢人攞到靚嘅老婆就叫做郎才女貌天生一對，而窮人攞到靚嘅老婆就叫做一朵鮮花插喺牛墳上。同樣係做嘢，領導做嘢就叫做帶頭，有錢人做嘢就叫做體驗，而窮人做嘢呢就叫混啖飯食。同樣係講話，領導講話就叫做傳授經驗，如果窮人講話嘅話就叫做發鳩噏。同樣係溝女，領導就叫做生活作風問題，富人嘅話就叫做包嘢，而窮人嘅話就叫做嫖娼。總得嚟講，呢個世界對窮人非常之唔友好，只要你窮，咩牛雞蛇神都會嚟蝦你，你話啱唔啱啊？啱。其實呢啲都唔算咩嘢，最令人受唔到嘅就係，只要你窮，連公平同正義都蝦你，連有錢人屋企個狗都咬你啊！媽咪，咁都係算咯，為咗脫貧，踢落冰局都要開工。有冇開工嘅？你去邊度啊？揾埋你老豆過嚟一齊做啊！拉開，俾個鋤頭過嚟。阿媽，你救我做咩啫？我真難明嘅。既然你咁嬲我，你當初點解仲要罰款申我啊？你仲口講，本來我生你係諗緊以後留下嚟享福嘅，結果呢，只有做唔完個工同抽唔完個心。咁你明知生咗仔係做唔完個工、抽唔完個心噶啦，你仲生？你懂咩啊？有咩辦法啫？呢啲就好似國家就係武器咁，咁一定要用佢，但我一定要有佢，咁樣人哋就唔敢隨便嚟蝦我哋。又好似啱喎。得啦得啦，唔使你做啦，你翻去瞓啦。哎呀，阿媽，熱托咁大，我頂唔順啦，小蚊啊！咩話？你得隻牛咁大隻啊？呢啲頂唔住。哎呀，我又暈啦，大家都唔使做啦，大家食指都啱啦。我都話我唔啱耕田及地噶啦，你又唔信？我哋啱咩啊？你睇唔出嘅咩？我天生啱坐辦公室咯，只適合吹空調，唔適合曬太陽同淋雨。仔，你冇發燒係嘛？仲坐辦公室？你有文化咩？你識背 A B C D E F G 咩？唔識，老師都冇教。你再講多一次，叫佢讀書嘅時候認真啲又唔聽，依家仲要坐辦公室。咁辦公室唔適合你咪俾錢俾我出去做生意做老闆咯，反正只要唔係做體力嘅我都中意。我先冇錢俾你啊！再講啦，你講個頭腦做生意識計數咩？我肯定識啦，話齋我都係高中生嚟噶。咁得啦，白菜2蚊6個錢斤，3斤20，一共係要幾錢啊？唔係整數點計啊？咁你仲做咩老闆啊？數都唔識得計。咁點算啊？呢樣又話唔啱，嗰樣又話唔啱，咁我啱做咩啊？啱上班啱耕田咯。我唔制，我要揾啲有出息嘅。仔，接受現實啦，從你唔認真讀書那日起，就注定你一世人只能靠雙手食飯噶啦。哎呦我的媽！成日都喺度做，咁多做咩啊？阿媽，你仲好意思講？幫你搵錢喺縣城買樓攞老婆咯。係都要買樓嘅咩？係鄉下嘅狗咪得咯。你懂咩啊？而家買樓抵啊，先攞6000一阿科。媽，你醒少少啦，攞晒自己嘅樓本，仲要借錢去買樓，4線城市5、6千蚊叫做抵啊！我問你啦，我出去縣城嘅話租房先幾錢一年啊？8000左右咯。咁咪咯，1年8000，10年8萬，好似我呢都準備30歲人咯，日日都捱夜，工資又唔夠，壓力又大，有70歲命都算少夠輕啦。再租30年先至24萬，年年都可以換新房，住起身咪仲舒服。咁住得再舒服都係人哋嘅啫。咁你買咗房就係你自己噶啦。係啊。我都話你戇嘅，我問你啦，除咗房產證係你自己嘅之外，你間屋嘅樓頂係咪人哋間屋嘅地板啊？係啩？咁你屋企嘅地板係咪人哋屋企嘅樓頂啊？好似係喎。我話你知啦，連屋企得幾面牆都係公用噶，你唔好以為使咗100幾十萬係去買間樓噶，其實都係買啲空間啫啊。又有啲道理喎。梗係啦，雖然買呢個空間係有70年嘅產權，但係房貸裝修貸啲壓力咁大，你確定有100歲命，仲使100幾十萬，我住得個40、50年，仲欠一身債添，你係咪傻噶？爸媽唔買咯。冇錯啦，將啲錢都俾晒我攞嚟溝女，咁樣娶到老婆嘅機率仲大啊，媽咪。阿媽12點幾咯，翻去食飯未啊？未啊，等做完晒呢啲先啦。咩話？我唔做啦，你做嘢都冇啲時間觀念嘅，我真服咗你，都唔知咁搏係為咗做咩？你仲口講為咗你咯，依家唔搏幾時搏啊？哦，你真係好偉大喎！你以為咁搏好有彩啊？你用錯咗方式啦。點錯啊？你知唔知道你依家屬於過度流淚噶阿媽？某日某夜咁做，你仲想靠耕田發達啊？適當為主，有啲嘢遲早係要還噶。咩意思啊？你依家先係後生啫，俾你一日做多幾個鐘又搵得幾多錢啊？機器都會壞啦，以後你老咗點辦啊？唔會啩，我身體都唔知幾好啊。到時候你就知錯噶啦，你依家咁做法，以後就肯定唔係呢度痛就係嗰度痛，腰都曲啊！到時候你入一次院話都蝕砌出嚟啦。點解你咁蠢唔識得計呢啲數噶？我唔聽，你想嚇我啫，你真係翻食飯係嘛？咁你咪繼續做咯，我翻去啦。你老咗以後多多病痛，你就唔好嚟搵我啊！誒，你想話我又翻工啦？
阿仔，我問你，如果以後我同你老婆嘈交，你幫邊個啊？又嚟問呢啲問題，唔嘈唔得嘅咩？你某時揾佢嘈咩交啊？我話係假如啊，婆媳之間有邊個係冇矛盾噶？假如佢先鬧我，你講你幫邊個？佢先鬧你啊？係啊，咁肯定係你某時揾事嚟搞啦，冇佢有咩可能會鬧你啊？咁如果係我先鬧佢呢？咁又咪係你某時揾事嚟搞，你唔揾事嚟搞，你鬧佢做咩啊？我話你聽下，你攞支筆同我揸住，我就得一句話嘅啫。以後揾你對我老婆好，我就對你好，或者大家都唔好過。咁你自己煮自己飯。阿仔，假如以後你老婆話我唔好，你點辦啊？哎呀，攞得到老婆先講啦。點會攞唔到噶？你又冇咩嘴品味，求其執個都要噶。咁有咩點辦啊？講你唔好，你咪改咯，仲可以點啊？唔係喎，你媽我都養咗你幾十年啦，你點解係都要我改噶？唔可以叫佢改噶。哦，唔係咁講嘅喎。既然我攞得老婆，我肯定攞嚟係俾佢享福噶啦，唔係攞嚟改造噶。咁樣唔得噶，阿仔，你冇聽講過一句話咩？男人唔可以太慣住老婆噶。你都戇嘅，我自己嘅老婆，我唔關注佢，邊個嚟關注佢啊？我以後仲要關注佢隻，關注佢食添，咩都要關注佢，唔會俾佢羨慕人哋嘅。啊，你有冇諗過你老婆我都唔係容易噶？哦，你唔容易係你老公造成嘅啫，同我未來老婆有咩關係啊？唔通我唔攞老婆你就容易啦？阿仔，我同你講啊，等你結婚之後，你千祈唔好學依家啲人話唔生啊！阿媽有頭髮邊個想做辣痢啊？而家養個細路仔成本好高噶。咁你咪見佢食飯咯，窮都有窮個養嘅啫，養大成人咪得咯。我唔係咁諗嘅喎。中國熊仔嚟嘅，反正就係要生。假如我同老豆冇生咗你啊，如果以後漏咗我哋喺屋企暈低點辦啊？呢啲有咩難辦噶？暈低咗，如果你醒得起身，咪證明你咩事都冇咯。咁如果我醒唔起身呢？醒唔起身咪以後都冇你咩事咯。一朝你喺度做嘢，你就喺度發牛頭偷懶，翻轉過嚟做嘢。阿媽，我係喺呢度思考緊，而家呢個社會點解有7個咁奇怪嘅現象啊？咩奇怪現象啊？嗱，第一，而家未婚同居嘅人就越嚟越多啦，反而個婚後同居嘅人就越嚟越少喎。第二，父母過身，自己唔哭，反而請人嚟哭喎。哇，當佢自己失戀嘅時候，就哭得要生要死喎。第三，日日上班嘅人基本上都係窮人一個，日日唔使上班嘅人基本上都係有錢佬。第四，爺爺嫲嫲嘅話冇養孫嘅義務，同樣個孫都冇養爺爺嫲嫲嘅義務，但係現實生活中，大多數個孫都係有爺爺嫲嫲湊大嘅，照顧佢個衣食住行啦，送佢翻學，接佢放學，將爺爺嫲嫲攰得好似個孫子咁嘅，你話係唔係啊？你咁樣一講，好似又係喎。第五，有啲人對自己個父母嘅不理不睬、不聞不問，病咗都唔會關心一下，但係對自己個寵物鬼又唔同喎，洗寸如流水，一啲都唔心痛，又怕佢冷到啦，又怕佢熱到啦，反正嘅話對寵物嘅話，對比自己父母嘅話仲要好嘅。第七，依家嘅話交通越嚟越發達啦，但係我哋個親朋好友嘅話又越嚟越生疏，越嚟越遠啦，你話奇唔奇怪啊？奇怪就肯定奇怪，但係叫專家嚟都解釋唔到噶，你唔好理佢啦，快啲過嚟做嘢啦。唔得，我諗唔通啲嘢，我個心會唔舒服噶。阿媽，我翻屋企翻諗通佢先。呢啲嘢同我偷懶，下次一句話都唔同你講。阿媽，你做咩啊？好似心情唔係幾好咁嘅。唔好提啦，我同你爸嘈咗交啊！啊？阿咩啊？你自己表個態，你企喺邊一邊？哦，你都揾笨柒揾到自己個仔嘅，我冇知企喺邊邊啊，我最多企喺你旁邊啫啊！咩話？我係你親生阿媽嚟嘅喎。有咩用啊？我阿爸唔係親生噶，唔係話我話你哋兩個都咁大個人啦，仲嘈，唔怕俾人哋笑嘅咩？人哋都話齋啦，鬧班鬧班，鬧奶尾班。如果你到時候激我爸激走咗嘅話，你鬧咗就冇伴噶啦。我咪冇咯，我咪有個仔咩？我冇係你嘅喎，你諗多咗啦，我以後係你新抱噶。嗱，人哋都話咯，真係靠唔住噶啦，都係生個女好。生個女就係你噶啦，以後係你女婿噶。哦，照你咁樣講，我辛苦養大個仔女係幫人哋養噶。你以為啊？我話你知啦，你冇蝦我爸啦，只有我爸到最後先係你個伴啊！不論係招商銀行又好，建設銀行又好，都不如合作社啊，整少少啦，媽咪。